Hello，大家好，今日帶大家嚟漁灣村嘅一個小戶型單位睇下我哋嘅要屋主一個入住嘅家私情況。係香港嘅一個間三房嘅設計，係啦，依家入門呢邊咧係一個鞋櫃啦、到頂啦，咁做咗一個間房設計。咁呢邊咧就係一個小朋友嘅一間房嚟嘅。係，咁我哋咧上面都係做咗一個設計啦，做透氣啦。然之後我哋睇翻個主人房呢邊咧，前面呢邊係一張梳妝台嚟嘅，咁佢嘅特色咧係呢邊有個軌道啦，做咗一個玻璃嘅，係。然之後我哋睇翻呢邊咧就係主人床啦，同埋後面係，呢邊咧係一個衣櫃，左邊咧就係一個做咗電視櫃後面嘅一個活動層板啦。咁我哋睇翻呢邊電視櫃咧。係做咗係一個客戶自己做嘅一個設計啦，都係下面做咗好多嘅活動層板啦、櫃筒啦，然之後呢邊咧都係做咗開放格嘅，咁我哋睇翻個大房，上面衣櫃咧就冇做到頂嘅，就係為咗透氣啦，呢邊咧係小朋友嘅衣櫃啦。然之後個書台上面仲做咗一個洞板嘅設計。小朋友嘅地台床咧，下面仲有呢啲櫃筒啦，係啦。仲有我哋嘅廚房可以睇下嘅。咁我哋廚房咧經典係做咗地櫃啦，石英石板啦，做埋吊櫃啦，咁樣就好靚仔噶啦廚房。下面呢邊咧做咗一個透氣啦。係啦，就係咁樣一個香港小戶型間三房嘅設計。唔知你哋中唔中意咁樣嘅設計呢？如果中意嘅話，歡迎 PM 我哋啦。